開心咧，同大家嚟呢度分享咧，呢個真係我覺得揀得好好嘅系列啊！贏在終點線。點解會揀贏在終點線呢？因為我哋聽咧世界就講另外一套嘅，可能大家咧喺即係喺啲廣告啊，可能都聽過。佢哋覺得話，如果我哋要喺人生成為人生嘅贏家，我哋咧係要贏在起跑線。咁不過咧，我就喺度思考呢個問題，我就覺得呢個有啲搞笑啊！嗱，一場賽跑嗱，佢哋會覺得人生好似一場賽跑咁樣。咁賽跑有起點、有過程、有終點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咁我哋不如抽啲年青人出嚟問下，如果你要贏呢場比賽，你究竟你會揀贏喺起跑線啦、過程啦，定係贏喺終點咧？嗱，我哋不如揀個年青人啦，我哋揀坐喺呢度啊，坐喺呢度邊嘅妹妹，我哋問下你。一場賽跑有起跑、過程同終點，你想贏，你會揀贏喺起跑線啦、贏喺過程定係贏喺終點咧？終點。贏喺終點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冇人有唔同嘅答案？嗱，我哋問下後邊坐白色衫呢位男仔啊，問下。舉手係咪？應該。好，我哋問下。好啊，你覺得你想贏，你贏喺起點、過程定終點？終點。終點啊嘛，嗱，我又問下係你。我贏喺過程咯，我覺得。贏喺過程啊？點解咧？係贏喺過程？因為過程好似喺中間咁咯。係啊嗱，其實贏喺過程都好重要㗎，所以因為你其實成個比賽有陣時唔係淨係最尾贏咗攞獎杯，其實個過程都好重要。所以，但係我哋大家都知道，我哋想贏呢個比賽，最後我哋如果真係想攞獎嘅，我哋要贏喺終點線先至會得着獎賞㗎嘛。咁我哋就會問啦，咁點解世界唔講呢套？點解世界講啲咁搞笑嘅嘢，話要贏喺起跑線呢？原來一場跑步嘅比賽，你終點好明確，你知道嗰條線就係終點，去到就攞獎啦。但係原來人生呢，世界唔係好清楚，覺得個終點喺邊度呢？究竟邊個決定我攞唔攞獎嘅呢？但係我哋知道原來人生嘅路，我哋喺地上嘅路跑完之後，係神會喺終點嗰度等住我哋，並且會話俾我哋聽究竟我哋呢個人生我哋跑成點樣？我哋係咪人生嘅勝利者？仲有呢個神係已經將終點嗰條線，好似個評分表呢，已經俾咗我哋，叫到我哋今日如果我哋聽，我哋明咗，我哋跟住嘅話，我哋已經贏咗喺起跑線，唔係贏咗喺終點線。並且我哋唔單止贏喺終點線，我哋連喺個過程嘅時候，我哋都係贏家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個系列，我哋好快咁樣去 recap 一下。其實咧，我哋已經講咗而家你哋第三講，第一講咗咧，原來我哋要成為生命嘅贏家，我哋係從接納自己開始。所以無論我哋嘅起點係喺邊度，無論我哋起點幾高或者幾低都好，只要我哋能夠，我哋都係可以被神去使用。而你能夠被神使用嘅時候，你就已經贏喺終點線。第二講話活出原創你嘅你。所以其實你想成為生命嘅贏家，無論你做咗啲乜嘢嘢，無論你做啲乜嘢嘢出嚟，只要你活得出神造你原本個 B 型，你個原創嘅話，你已經贏咗喺終點線，你就係生命嘅贏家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係情緒逆轉勝。嗱，點解佢會講呢一個題目？點解我哋知道我哋控制到我哋嘅情緒能夠逆轉勝，就成為生命嘅贏家咧？因為經上面咁樣記載嘅，show 一節經文就係喺箴言咧第16章第32節嗰度，聖經同我哋講啊，話不輕易發怒的勝過勇士，治服己心的強如取城。哇！你以為以前古時做勇士做英雄好威啦，應該係好高嘅成就啦。神話如果你不輕易發怒，你勁過佢。你可能話哇，如果人哋攻陷咗一個城，我可以統治成個城嘅話，哇咁我巴閉啦，話我作為統治香港咁樣犀利啦啩。神話如果你能夠治服你自己嘅心，你勁過佢哋。所以如果我哋今日我哋學識點樣去控制我哋嘅情緒，無論你將來嘅成就係啲乜嘢嘢，你如果能夠控制得到你自己嘅情緒，你就係生命嘅贏家，你就已經會贏喺終點線嗰度。嗱，咁講起情緒呢個議題呢，其實我哋大家個起點都係一樣嘅。我哋大家都有一啲嘅感覺，我哋會開心啦，我哋可能會憂愁啦，我哋可能會憤怒啦，可能會驚啦，亦都可能會對一啲嘢會有啲厭倦。並且咧，如果呢啲嘅感覺佢哋有帶嚟一啲嘅起伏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叫呢啲做情緒。而情緒本身咧係冇分話啱定唔啱、對或者錯嘅，即係唔會話你開心你就係啱，然之後你嬲咧就係唔啱。其實情緒本身咧係冇對與錯，反而咧佢對與錯咧係在乎於我哋點樣去面對佢哋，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哋，我哋點樣去運用佢哋。所以咧我就進入到我哋講到咧第一個大點，就係放縱情緒要停啊！
嗱，我哋先讀咧喺創世記第4章第1至9節一個簡單嘅故事，幫我哋進入呢個場景嗰度。嗱，我哋一齊係跟住 PPT 嘅經文，我哋一齊大聲嘅去朗讀。好，準備1、2、3。有一日，那人和他妻子夏娃同房，夏娃就懷孕，生了該人，便說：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男子。又生了該人的兄弟亞伯，亞伯是牧羊的，該人是種地的。有一日，該人拿地裏的產為耶和華，亞伯也將他羊群中頭生的和羊的脂油獻上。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，只是看不中該人和他的供物。該人就大大的發怒，變了臉色。耶和華對該人說：你為什麼發怒呢？你為什麼變了臉色呢？你若行得好，豈不蒙我悅納？你若行得不好，罪就伏在門前，他必侮辱你，你卻要制服他。他與他兄弟亞伯說話，二人正在田間，該人起來打他兄弟亞伯，把他殺了。耶和華對該人說：你兄弟亞伯在哪裏？他說：我不知道，我豈是看守我弟兄呢？哇！從呢個好簡單嘅故事，我哋睇到該人有情緒啊，佢大大嘅發怒啊！佢點解大大嘅發怒呢？係咪因為佢獻祭俾神，神冇反應，佢就發怒呢？啊，其實呢個未必嘅。嗱，你可以諗下，如果你有陣時見過啲人喺啲廟度拜嘢，去斬隻豬還神嗰啲，或者裝香嗰啲咧，佢唔會裝完支香之後，然之後嗰個偶像唔向佢顯現而嬲嘅喎。通常插完咁咪走咯，咁樣嘅時候。或者好似你當就快嚟緊父親節，好快就父親節啦嘛，係咪？你可能預備咗份禮物，可能阿媽叫你，送份禮物俾阿爸啦。咁你去阿爸間房度敲門，喂，阿爸，我有份禮物俾你啊。咁樣，咦，佢冇回應喎。哦，咁啊，咁你點啊？可能咪擺低咁，你話 OK 啊，咁啊行啦。咁就所以其實咧都唔會係令到你大大發怒嘅。你獻完祭冇嬲嘅時候，點解該人會大大發怒咧？其實因為當佢獻完祭之後，哦，好啦，擺低冇反應咁，正諗住走嘅時候，點知阿細佬又走嚟喎，細佬又走嚟獻祭，喺度講講，喂，爹哋，我有份禮物俾你啊。點知咁嘅時候，阿爸就打開對門，跟住攬住佢，哎，乖仔，你真係好嘅啫，你俾份禮物我咁樣嘅時候，跟住該人就喺側邊，喂，咩事啊？喂，人獻祭我獻祭，做咩會咁唔同嘅咧？其實佢係好唔得，佢好唔 OK，係因為神睇重咗亞伯佢細佬嘅供物，而反而冇看中佢嘅禮物，所以佢嗰陣時佢就大大發怒，佢面都變埋。然之後神就問佢：你做咩嬲？你做咩變面？但係佢冇講，佢冇表達。佢亦都冇處理佢嘅情緒，佢俾呢個憤怒喺佢入邊一路谷，一路谷，一路谷。而原來當我哋唔處理我哋嘅情緒嘅時候咧，罪嘅意念就會產生。佢開始咧會去到扭曲你一啲嘅思想，佢會俾你有啲感覺，可能你會開始會覺得有啲諗法就係好開始自卑啦。梗係我唔好啦，梗係細佬就好啦，我就唔好，所以我咪唔得蒙喜悅咯。或者開始有啲自憐，我真係好慘啊！細佬就有咁多人錫佢，阿爸又錫佢，但係就冇人錫我，跟住開始喺度自憐。又或者你會開始有一啲扭曲嘅思想，就係覺得就係嗱，而家人類亞當夏娃該隱亞伯咁樣，如果我幹掉咗亞伯，咁咪淨係可以愛我一個咯，神咪淨係可以愛我咯。哇！呢啲扭曲嘅思想就出嚟啦。原來當我哋唔控制好我哋嘅情緒嘅時候，佢會產生好大嘅破壞力。個故事我哋就見到該人冇控制佢嘅情緒，佢情緒亂飛嘅時候，就驅使佢哋去捉咗佢細佬，佢喺佢地盤個田嗰度就將佢殺咗。原來咧唔單止咧聖經嘅例子俾我哋睇到咧，情緒不受控制嘅時候係好有破壞力嘅。我哋喺今時今日嘅現實嘅生活咧，我哋都同樣地能夠見到，好似咧我 show 幾幅相咧，就話你唔好以為有啲人好有成就、好出名、賺到錢，好似明星一般嘅時候咧，佢哋就係已經係人生嘅勝利者。我哋睇幾個韓國嘅明星啊，呢幾個咧可能係上一輩，即係唔係而家一屆 K-pop 啦，佢哋上一屆嘅 K-pop 嘅明星咁樣嘅時候，佢哋都係非常有名，喺全球有非常之多嘅 fans。但係我想同你講，呢三個韓星有啲乜嘢嘅共通之點呢？就係佢哋咧都喺一個情緒裏面，佢哋原來雖然工作好成功，但係佢哋內裏邊好唔開心、好抑鬱，甚至乎睇住網上面一啲嘅言論嘅時候，佢哋控制唔到佢哋嘅負面嘅情緒，以至到佢哋都喺20零歲嘅時候，佢哋了結咗自己嘅生命，佢哋自殺。
咁你可能話可能年輕啫，佢哋唔識得控制啫。我哋睇下一對，呢一對咧就亦都係世界級嘅明星，荷里活咧好難出名得過咧 Brad Pitt 同埋 Angelina Jolie 㗎啦。喺度嘅時候，呢對情侶，但係咧佢哋俾人睇落去好似一個話荷里活好漂亮嘅一對嘅 couple， 係啦，佢哋亦都有好多嘅兒女，包括佢哋自己嘅兒女同埋一啲係收養嘅兒女。但係因為 Brad Pitt 有一次喺拗交嘅當中，佢控制唔到佢嘅情緒，佢控制唔到佢嘅憤怒，佢喐手打佢嘅仔女嘅時候，呢一個時候，佢個太太就覺得 Angelina 就覺得唔得啦，你竟然係咁樣，你去打我哋兒，我要同你離婚。結果成個婚姻荷里活好漂亮嘅畫面就冇咗，並且呢啲小朋友呢一啲就佢哋就成為單親嘅家庭，有啲冇咗爸爸，有啲冇咗媽媽。咁樣嘅時候，咁我哋究竟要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嘅情緒呢？究竟情緒失控嘅時候會有啲乜嘢影響呢？我哋好快有個簡單嘅一個互動嘅環節，同大家俾大家體驗一下。嗱，我哋先請我哋嘅神國藝人為我哋演出一啲嘅情節，睇下如果你係當事人，你會有啲乜嘢嘅反應呢？这本书好好看哦。 Hello Mary。Hi Peter。我頭先見你跌咗張書籤啊。哦，係喎，謝謝你。唔好客氣。咦係你睇緊咩書啊？這本書叫做《覺知的愛》，是一本文藝小說啦。我很喜歡看這一類的書啊。係啊。其實咧我都。其實我都有睇呢本書喎。停！嗱，呢個時候發生咩事咧？首先咧，阿 Peter 咧佢就係暗戀緊 Mary 啦。咁咧，正當咧好不容易咧揾到個機會埋到佢身嘅時候咧，情敵莊就出現啦，情咬交唔 OK？嗱，後邊咧大家椅背有張情緒紙嘅。如果你係 Peter，你好不容易先靠近你嘅暗戀對象，但係突然之間有人阻住你傾偈，你嘅情緒會係？咁你就揭一個你覺得你會係嘅情緒係乜嘢咧？咁你就舉出嚟啦。好，數3聲，3、2、1，舉。憤怒，憤怒，哇，憤怒。我見到有喜樂喎。厭惡 ，OK。好，大部分咧係經過目測之後係憤怒嘅。請憤怒嘅答案。喂，John你咩料啊？人睇書你睇書，而家好得閒啊你？喂，乜呢本書我有睇開㗎。人哋講呢個女主角咧就係 Mary， 即係咧可能咧叫親 Mary 嗰啲咧都特別吸引㗎。係哦，我看了這本書，我也很喜歡 Mary。那 Peter 呢？你有沒有喜歡哪一個角色啊？我個個都中意啊！我咁啱咧有2張呢個書券喎，你咁中意睇書，不如我哋一齊去啊！我睇下。哇，日期是今天呢，那我們一起去看嗎？你走啦，唔使咁嘅。好啊。停！嗱，即係咁。如果咧你嘅情敵成功咁樣咧約咗你心儀嘅對象去街，但係此人不是你，如果你孤零零一個嘅時候，你嘅情緒會係舉牌，3、2、1，舉。喂，喜樂喎呢啲。好多喜樂喎。係啦，我想問下點解你喜樂先？嚟，點解你咁開心？點解你咁開心？你嘅情敵約咗你中意嘅人去街咧？唔知喎。唔知情緒失調，情緒失調，係啦，啲人都舉喜樂喎。係喎，問下依人先，你係咪有咁嘅經歷啊？咁開心嘅，點解你會咁開心啊？我想睇下佢點樣喜樂咁面對呢個情況。哦，即係角色抽離。好大壓力。好啦，繼續舉牌，繼續舉牌啊！好，劇情會點樣發展咧？好，大家舉住。咦，大部分係藍色喎，憂傷啊！請憂傷嘅劇情。唉，點算啊？佢2張青橄欖嘅書券就約咗 Mary 走啦，咁主動，你睇我喺度做乜嘢啊？冇㗎啦，睇嚟都係要做一世單身狗㗎啦。算啦，既然係咁，等我最後 log in 一次 Mary 個 IG account 同佢道別啦。算啦，我哋都係唔好再一齊啦。死啦！我覆咗我 John 用 post 用 Mary 個 account 喎，點算啊？今次呢啲咁樣嘅情節唔係韓劇先會有嘅咩？點算啊？喂 Mary，睇下呢度好多書㗎。哇，好想看看有哪一些書。係呢本好好睇啊！哇，係喎啊！等一下，我有電話，等我一下哦。好啊。
喂，係啊，我跟阿張在書展啊。咁耐，唉，碌下手機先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好啊，好啊。Mary 同我講，佢由頭到尾都冇中意過我。張，你冇事吧？好啊，我哋要趕快去醫院，我哋行啊。這個 Peter，我要打給他。喂，Peter，你怎麼用我的 IG 隨便亂 po 文呢？你知道因為你這個 po 文，你知道 John 怎麼樣了嗎？他心臟病發，現在不知道該怎麼辦。好了，如果他有怎麼樣，我永遠都不要再理你了。哼！我跟你沒完。係啦，如果係你嘅時候，你個感覺又會係啲乜嘢嘢？我真係覺得其實呢個劇咧，我好中意聽到大家都好多嘅笑話，覺得可能係好好笑嘅情景。不過咧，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一個係真係發生過，即係類似嘅情況真係發生過喺我嘅生命入邊嘅時候。其實咧，我喺讀緊中學嘅時候，我好中意一個女仔，咁我喺教會識佢嘅。然之後咁我好中意呢個女仔，咁就但係咧亦都知道佢又靚又可愛，其實有好多狂蜂浪蝶係喺佢學校嗰度想去追佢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同佢咧已經係可以建立咗好好嘅友誼，所以咧我哋係嗰陣時係覺得就係我哋大家都有對方咧嗰陣時用嘅 social media 就叫 MSN， 即係有啲似而家嘅 WhatsApp 咁樣啦。我哋有大家嘅 password， 所以咧我哋可以 log in 入去大家嘅 account。並且因為都相識好耐啦，所以咧我係好知道佢講嘢嘅語氣係點樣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心裏邊咧有個恐懼，就覺得我一個禮拜我淨係星期日喺教會度見到佢，先對得佢1日。但係佢啲狂蜂浪蝶喺學校咧，一個禮拜對佢成5日㗎喎。如果比着係你係我嘅時候，你會有啲乜嘢感覺啊？喺度，你會舉下你話你究竟你會有啲乜嘢感覺啊？喺度厭煩喺度嘅時候害怕係啦。其實你哋都明啊，我嗰陣時個心態就係非常非常之害怕。我會覺得就話大鑊啦，我一定冇機會啦，我一定要去。如果我係再係咁樣落去，我唔做啲嘢嘅話咧，我就冇機會同呢個女仔一齊，佢會俾人追走咗。所以咧嗰陣時我就真係我 log in 咗佢個 MSN 嘅 account， 跟住我已經知道咧有啲乜嘢狂蜂浪蝶去追佢，然之後仲一招咧就同佢講咧就係話好似開玩笑咁樣講，跟住就講起我一定唔中意呢類型嘅男仔㗎，我中意係呢類型嘅男仔，所以你冇行㗎啦，你千祈唔好同我表白啊，我一定唔會應承你㗎啦。咁去同嗰啲人講，咁點知真係有一個咧心臟係本身比較弱啲嘅。咁然之後後來點知咧？因為後來就係我個朋友好嬲爆咁樣真係揾我，就話佢嗰個 friend 爭啲因為咁樣要入醫院，心臟病有少少，即係去病發嘅時候。所以嗰陣時真係即係我好驚，因為係覺得會毀咗我哋段友誼啦。我哋之後唔好諗將來有啲咩發展啦，連 friend 都冇得做啦。再誇張啲嘅係我後來諗翻，我真係要感恩神保守我嗰個人冇死到，因為如果萬一咁樣玩大咗，個人真係死咗嘅時候。咁我點算啊？我中學生我一生我前路點算啊？我係咪就要孭住誤殺咁樣嘅罪名？我將來仲有啲乜嘢嘅將來？嗰陣時真係好驚，但係唔好以為原來淨係得即係我有情緒或者啲明星嗰啲有情緒。究竟我哋會唔會都容易心入邊有情緒？我哋唔識得處理，會唔會係就話成班一個學班入邊明明你有交功課，但係有某個同學冇交功課，結果老師話全班要留堂，你入邊會唔會有感覺啊？會唔會有情緒啊？如果例如話係大家都係一齊去送禮物俾爸爸父親節嘅時候，點知你送份禮物爸爸冇乜表現，但係你隔離個細佬妹去送份禮物俾爸爸嘅時候，爸爸就好開心，你會唔會有感覺？你會唔會覺得爸爸媽媽偏心？又或者會唔會你做啲嘢嘅時候，然之後爸爸媽媽唔明白你話你一定唔可以禁止你唔做嘅時候，然之後你就會有感覺。如果呢個感覺我哋唔控制，我哋唔處理，真係會有好大嘅破壞力。咁好啦。咁我哋要點樣做呢？我哋要點樣先至能夠管理好我哋嘅情緒唔會失控呢？我哋進入到我哋講到嘅第2大點，就係看守情緒，要聽啊！我哋好快咧去讀箴言第4章第20至到第23節呢幾節嘅經文，去讓我哋睇下我哋點樣可以去做。我兒要留心聽我的言語，側耳聽我的話語，都不可離你的眼目，要存記在你心中，因為得着他的就得了生命，又得了醫全體的良藥。你要保守你心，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出發。
嗱，我哋 hold 住我哋睇住咧，喺呢個箴言第23節同我哋講，你要保守你嘅心。神知道我哋有心，我哋係會有感覺，會有情緒，但係神叫我哋要點樣？要保守我哋個心。原文咧，保守呢個字咧有3個意思嘅。第一咧係要 watch， 係去睇住佢；第二就係要去保護；第三係要再守護佢。個心咧就係你內在入邊嘅情感，係你嘅感覺，唔單止係咁，仲有你嘅思想，你內在嗰個嘅 being。然之後勝過保守一切。其實個意思就係話你要謹慎。你亦都要常常持久嘅去保守，然之後最尾佢講話一生嘅果效。原文咧係一個 life spring 啊，係一個好似泉源，即係話你一生有啲乜嘢嘅結果咧，其實都係由你個心嗰度發出嚟。好得意咧，呢個一生除咗可以應用講人嘅生命之外咧，同樣亦都可以應用喺動物喺 beast 嘅生命入邊嘅時候。所以原來究竟我哋一生我哋會活得像一個人啦，點解會活出嚟好似一隻野獸咁樣嘅時候，係在乎於我哋點樣保守我哋個心嘅。嗱，頭先我都講過，每個人都有心，所以我哋有感覺、有情緒係非常正常嘅事。關鍵係我哋要去點樣去處理。而呢度就同我哋講要保守。我都講過，保守話第一點係要睇。當我哋有感覺嘅時候，當我哋覺得唔公平，我哋覺得人哋唔明白我哋開始有情緒去發動嘅時候，唔好唔理佢，唔好將佢壓落嚟，唔好當佢冇事。你一定要摸你入邊，你要睇到你內心嘅感覺。呢個係第一樣保守你嘅心開始要做嘅嘢。好似神問該隱咁樣問你：你為什麼發怒？你為什麼你個 downcast？ 你咁變面？你都要問下自己：點解我會有呢啲嘅感覺？點解我咁唔開心？點解我咁嬲？點解我咁驚？呢個係第一步。第二步就係我哋要去守護佢。我哋用啲乜嘢要去守護佢？我哋點解要守護佢呢？原來24節同我哋講，一生嘅果效都係從心發出嘅。第23節尾嗰度，所以仇敵係會攻擊你呢度，因為佢要得着你呢個人，而我哋就要守護佢。我哋用啲乜嘢守護佢，先至唔會俾仇敵攻擊到，先至會俾我哋嘅情緒帶走我哋，去到一個生命被破壞嘅地步呢？我哋係要用神嘅話語。我哋睇一睇呢，第20節至到第22節嘅經文。佢喺度同我哋講話，我亦要留心聽我嘅言語，並且21節嗰度話要存記喺你嘅心入邊，因為得咗佢，你就有生命，並且有醫治身體嘅良藥。原來神教我哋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保守我哋嘅心啊？我哋係要聽神嘅話語。咁我又會問啦，點解我哋有陣時我哋會保守唔到我哋嘅心？點解有陣時情緒嚟嘅時候，我哋簡直好似好嬲，會沖昏咗個腦袋，甚至乎做咗好多嘢，係破壞關係，甚至乎令到別人同我哋都受到傷害嘅呢？係因為我哋本身成長都有好多扭曲，都有好多嘅傷害。因為我哋有呢啲嘅傷害，我哋可能成長遇到一啲嘅失敗挫折，令到我哋唔夠膽去面對，唔夠膽去講我哋嘅感覺。可能我哋以前表達過，人哋唔肯聽，我哋就唔再講啦。但係今日神話俾我聽，佢嘅話語係醫治全身嘅良藥。當我哋得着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被醫治，我哋先至有能力起嚟守護我哋嘅心。我哋要點樣得着神嘅話語呢？呢個話要寄存喺你嘅心入邊。其實唔係當我哋好有情緒嘅時候，我哋先至攬住本聖經，跟住話：哎呀神啊，將你嘅話語跟住睇下點樣塞喺個心口嗰度，可唔可以入到去啦？大家都知道咁樣係唔 work 噶嘛。但係嘅時候，雖然你咁樣做都好嘅，但係真正能夠將神嘅話語擺喺你嘅心入邊，其實係要靠我哋日積月累嘅時候，我哋去留心，我哋去聽。每個禮拜呢段時間都嚟少崇㗎啦，我哋就留心聽。並且我哋聽咗，我哋點樣將佢擺喺心入邊？我哋去思考神嘅話語。原來當你一路聽嘅時候，你喺度諗神嘅話語係乜嘢意思，你去明白嘅時候，佢就漸漸去到你嘅心入邊，佢會保守你嘅心，保守你嘅情感，讓你遇到情緒嘅時候能夠逆轉勝，保住你一生嘅果效。咁咧，去到最後咧，我都想分享一個嘅見證，去同大家去即係結束呢一個嘅講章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就返教會㗎啦。咁咧我就聽好多聖經嘅知識，我覺得我已經收埋心入邊好多神嘅話語，並且咧好覺得咧我知道愛係乜嘢一回事。咁咧然之後嗰陣時我又讀書，我又上到去大學，又有服侍，咁我覺得自己生命有幾好啊！又學咗咁多愛嘅知識嘅時候，我就好想咧有個人俾我去實踐，所以咧我就好想去拍拖，跟住我就求神啊，你即係求你俾我遇到一個啱我嘅女仔啦。嗰陣時瘋傳呢啲 email 會話咧有個謠言係話你人生遇到4個人，第一個係你自己，跟住一個咧就係你中意但係唔中意你嘅，跟住咧你就會遇到個咧中意你但係你唔中意嘅喎，跟住咧最後咧你就會同咗一個咧又係唔係你中意又唔係最中意你嘅，
只不過咁啱時機咁啱你一齊咗嘅啫。咁我嗰陣時就話我唔信，我信有神噶嘛。所以我就同神講，我一定要遇到個女仔咧，我又中意啦，又中意我啦，又時機又啱啦，可以一齊嘅。點知神真係俾我遇到，我就覺得我已經好有呢個啟示，好有呢個 sign，同咗呢個女仔一齊。咁我哋開始拍拖。點知咧，我哋只係拍咗拖8個月，因為咧我做咗一啲嘢咧，令到個女仔覺得好冒犯，佢唔能夠原諒我嘅時候，結果我哋就分咗手。嗰陣時我覺得好心痛，甚至乎我覺得好冇面。因為嗰陣時我都喺澳洲嗰度有服侍，澳洲嘅華人嘅基督徒圈子其實好細，大家都認識大家，我覺得好羞恥。我點樣去面對我啲朋友？我點樣去面對我教會弟兄姊妹？我點樣去面對我嘅小組員、我嘅團友？跟住我就開始好嬲神，我唔滿意神俾我係一個咁樣嘅結局分手嘅收場啊！我滿腦子喺度諗，點解唔係我犯咗錯，我道歉，我認罪，然之後佢原諒我？然之後我哋嘅關係經歷過呢一啲嘅風浪之後，變得更堅固。呢個唔係一個更美好嘅見證嗎？呢個唔係一個更好嘅結局嗎？神啊，點解你要我係分手收場，並且我哋係斷絕來往，一個咁難睇嘅、咁難堪嘅情況？我好嬲神，我真係覺得我自己腦裏邊編嘅劇本好過神。我情緒喺度爆發，我成個人 function 唔到，我所有嘅侍奉我全部都停晒。因為我根本做唔到。然之後喺6個月嘅時間，我同神咁樣鬧緊交，我覺得佢嘅結局係錯，我個結局先係啱嘅時候，我就揾我好多嘅朋友，我啲知己死黨，我就分享我嘅故事、我嘅睇法，我就問佢哋：嗱，你睇下係咪我所諗嘅？我編排呢個劇本好過神俾我而家呢個光景啦。咁佢都係咁樣嘅時候，咁我說服咗好多嘅人，但係咁又點啫？最終我都仍然個心喺度流緊血，我都仍然好心痛，仍然好羞恥，我冇出路。去到一個點，我諗咗6個月，我用盡我嘅方法，我都諗唔到一點好處從呢個結局出嚟嘅時候，當我好痛苦、好難走落去嘅時候，我聽到個聲音，神同我講一節嘅經文，就喺羅馬書第8章第28節，佢話：我們曉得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跟住佢就問我：你仲愛唔愛我？咁當神咁樣問我嘅時候，我本身自問，雖然我好心痛。雖然我好唔滿意呢個結局，雖然我失戀，但係都未去到一個點我要放棄我嘅信仰。我自問其實我都仲係愛呢個救我嘅神，呢個嘅耶穌嘅時候，跟住佢就俾我睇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，萬事互相效力，即係話你覺得開心嘅事，你覺得成功嘅事對你有益處，但係對你失敗嘅事，對你羞恥嘅事，甚至乎你已經將佢當做人生嘅污點嘅事，能唔能夠都係對你有益處呢？原來你仲係愛神嘅時候，天經文就話係有嘅。嗰陣時我就面對一個人生嘅交叉點，究竟我要繼續去相信我所能夠理解嘅現實，我所能夠睇到嘅現實，定因為我要相信神嘅話語比我嘅認知我睇到嘅現實更加真實呢？因為我嗰陣時我已經磨咗半年，我嘅方法唔 work， 我冇出路，我仍然係咁辛苦。嗰一刻我決定好似坑咗佢咁樣，我就相信神你嘅話語真實過我所睇到嘅。當我唔再以高姿態去質問神話你嘅劇本錯，你快啲同我搞翻掂佢，按我嘅劇本走嘅時候，當我願意放低我嘅諗法，我話我唔明，我睇唔到，我搞咗6個月我都唔明，神啊，求你話俾我聽呢個經歷究竟有啲乜嘢好處嘅時候，神真係好神嚟嘅，佢就真係好快俾我見到，原來過往嘅我太驕傲太自大，以為有好多呢啲嘅知識就識得點樣去愛，點知真係拍拖嘅時候先發覺我完全唔識。我拍拖同以前同外邊世界嘅人拍拖一模一樣，都係行街睇戲食飯，然之後肉體變得越嚟越親密，難怪會產生傷害。要埋我以前咁驕傲嘅時候，根本冇人同到我生命説話。如果我唔係經歷過呢個破碎嘅話，我唔會人哋話講唔出，即係我唔會聽得入人哋講我唔啱嘅地方，我要改嘅地方。感謝神，佢唔單止當我明白咗嘅時候，我嘅傷痛就得著醫治。佢嘅話語真係好似良藥咁樣醫治到我，好叫到我能夠喺我跌倒嘅地方，我能夠起嚟，並且我識得去聽神嘅教導，學點樣做一個合神心意嘅男人，要有承擔，要捨己。而過咗好多年之後，神真係好神，因為佢真係知道我好渴慕去愛嘅時候，佢真係俾10多年之後，我遇到一個好可愛嘅女朋友，佢可以對我生命説話，指出我不足嘅地方，讓我進步，幫助我。而如果唔係真係經歷過呢一段嘅傷痛嘅時候，我唔會能夠可以認識同我今日嘅女朋友拍到拖，俾佢對我生命嘅説話成為我嘅幫助者。所以神真係真嘅。原來當我哋
被神嘅話語去建立，我哋控制得到我哋嘅情緒嘅時候，我哋情緒可以逆轉勝，我哋嘅